啱啱呢一嘢嘅，跟住你上得定咗你就唔驚。最攰就係咁咯，要卡卡腳。係咁樣你反而隻腳冇咁痛。你跣咗啦。冇咁攰啊！冇咁攰啊！唔係喎，跣咗好啲喎。跣就慢慢唔好急，因為我驚你左右跌。唔好急。開始冇力啦。哎呀！出事啊！我幫手你得㗎。試下。哦，落咗，攞埋一段，攞埋一段。攞埋攞。攞埋一段，哎，拉咗兩個。睇彈啊！睇彈啊！邊個問題啊？